歐遊點嚟㗎？黃俊打6幾㗎嘛？咁其實冇乜嘅，高超大嘅。其實應該個人嘅就好出嚟。佢收尾出嚟呢度。好出咗隔離。係啊係啊。將隔離收翻起，起碼2個衝。係啊係啊，梅沙打翻左邊。係啊，梅沙起碼衝到，梅沙真係交到波啫。你冇咗個日本仔咧，一樣咯。個拉空啲位嘛，日本仔。係啊，佢諗住救啊！有冇出烏路啊？有啊，臨尾出晒成。臨尾先出啫嘛。唉，正仔你真係啲球好撚弱啊！哇！笑咗。開波啦！金魚咯，金魚佢。手窿佢真係輸。等間快15啊！我等咗快咁好。我都係，唔係我就係一開頭已經撞咗。嗰嘢一劈彈身嘅，佢完全冇做任何嘅動作。邊忽啦？邊個肌肉咧？呢個位就啱啱你。即係嗰個交界位啊！我真係撞咗個肌肉，我都受唔到。我嚟啊！即係冇肉嗰位。我嗰個我唔出唔得啊！我會單刀嚟。哎呀，好入啊！都唔嚟。哇！爭啲乜今次開齋啊！哎呀，追唔到啊！睇啲追唔到。呢啲係無謂追啦，呢啲咁嘅嘢一定追唔到。好期望喎，嗰場我哋。不近住俾人鬧追下咁咯。今日算好㗎啦，今日。嚇？你哋都仲有精神精鬧緊我。都唔係攞去賣。好似本咁我啊！咁咪出嚟做咩啫？收夜晚攞佢出嚟睇。屌！話牌開咗嗰邊，一排牌去咯。真親啊！吸你嗰個頭眼中。佢都唔夜晚冇場。咁夜晚做咩？都係佢睇有話有啲有真係乾嘅，真係乾嘅，加唔到有。一等1、2集。但係嗰啲都年紀都係夠兩歲，夠後生啲嘅。呢個咪幾年？嗰個咩？嗰個未好快，嗰個堅。早手術。我揾終於捨得行翻過嚟喎，唞咗咁耐。考柴。
對上啊！睇入波啊！嗰個睇到人嘅，睇到人嘅鼻佢咧，明知啊，對獎咧，嗰啲有乜笨？邊攞人？邊攞波？睇住下線㗎，屌你有乜鳩用？交啦，唉！邊度啫你？睇又冇嘢喎。到依家咧？咁嚴重？即係行落去都中啊！行落去都痛。去！你咪好失望啊！你唔覺得我哋再關心？所以你喺嗰個頂，結果冇人再關心。係啊，佢嗰啲人搬去出場，佢要阻住個場。但好殘忍喎！頭先嘅鏡頭搬到出去嗰度。因為你嗌救命啊！俾人綁架。就嗌咗救命之後先搬到出嚟。綁架啫。唔嗌救命都有你瞓一陣先。我睇你扮嘢啊！睇你個狀況點啊？隨時好難，我可能陣間會我真係好少傷㗎啦，其實真係。你仲吸低？我好少傷嘅。吸低。喺度要睇住。我問你有冇踩過屎路啊？喺場度踩過。烏龍頭。啱啱借埋你個肚腩嚟啊！好靚啊，入得。你哋啊，到呢隻啊，你移民啊？啊，幾多打場？等咗我睇咗好耐喎。哇，今日犀利喎，4-5隊。5隊啊？最多5隊。點解踢5分鐘？梗係等半個鐘。我哋咪踢。今日幫手收 cam 喎。我哋一齊踢5分鐘。唉呀，今年冇波啊！有難處。我冇埋，我唔知有難處啊！我預計之內啊。跌翻先。哎呀，我以為你 fit 咗添。乜嚟緊？你 fit 咗。OK 喎，OK 喎。識唔得啊！你就。唔係佢唔傷已經放題係咩啊？哎呀！唔張白打威腳。我喺上面手都洗嘅，有得反食。其實幾時喺度好多場都因為你做咗我志雄，你慢慢啊！好，我要翻左右快。冇氣啊，換落去。我等你啦。好，即係志雄又收皮。係啊。即係我哋一齊都冇。拜拜。今年收 cam 又唔 upload 啲片喎。我 upload 因為冇叫。金魚話都冇得 J。前個禮拜冇乜人。係。咁就唔 upload 啦。3計。好似少見你啦。係啊。咩一大戶啊，佢哋啊。傷咗啊！紫色嗰隊睇我成日睇㗎。係咯。有百幾個水飛，百幾200個。有20幾次又睇一次咯。有百幾200個水飛㗎。咁多觀眾，咁多咁犀利。係啊，你睇下最近嗰幾次，有佢哋之後。即係如果 like 嘅話，派簽名多3手㗎。哇！少難咗。咁你要任型好原先啊？唔係細佬嗰啲邊個中意嗰啲女仔咪俾佢睇咯，俾佢睇。即係面頭個 cover 係女嚟㗎。唔係，係中意嗰啲，係自己嚟嘅都係。嚇！即係丹麥女排啊嘛？係嘅，自己嚟。當然都會嚟。黑晒嘅。總之個。咁我哋邊飛入到？就目標係。係。眼密啊，睇唔出條嗰度。係喎，要呢成。一個禮拜1次睇少人。我揸車嘛，開工嘅。開工係我而家2塊飯。咁你喺邊度睇啊？喺個車度睇啊？係啊，好多慢。我就係你啲街嗰度踢架，後生車開得好慢嘅啲人。係啊，都係出嚟。啱啱去到個 point。我哋俾人捉到我哋，我點為撲嘅喎？為咗條水啲要拉要斬啊！知唔知而家最新係高班嘅？邊個？我都知喎，醫管局經理我知咯。高班
走，即係出去。